呢個客戶係舊年9月份嚟諮詢行李箱維修嘅，佢住喺南港島鴨脷洲利東嗰邊。佢個行李箱4個線輪子損壞咗，想搵人維修。嗰陣時客戶喺返工，回覆我話要考慮下究竟係維修定係重新買個新嘅，跟住就冇下文喇。直到琴日，佢突然發信息過嚟話確定要維修，於是我哋約好時間去到客戶屋企。係你好，唔該。有冇報紙？嚇？報紙報紙啊？係我冇喎。佔地。啊 plastic 啊，仲有快手咁幫呢位客人迅速解決咗維修問題，我全程都有記錄住，究竟點樣拆嗰4個線輪，又點樣裝好4個單輪子嘅全個過程。你哋睇完之後有興趣嘅話，都可以自己 DIY 嚟維修下㗎。不過記得要買到合適嘅工具同配件，咁就可以自己維修個行李箱啦。如果唔想麻煩嘅話，你哋都可以預約小王子師傅，等佢幫你哋維修行李箱㗎。
其實唔使，係呢啲好實淨嘅。好過度。咁我走先，拜拜。